嗱，今日同大家介紹下一隻 PRX 啊咁一隻全新型號啦就係 PRX 38mm 嘅 size。咁當然咧喺 PRX 裏邊喺歷史裏邊咧，其實呢隻錶可以畫出好多唔同嘅色啦，亦都有一定嘅所謂嘅歷史啦。同埋第二樣就係佢好注重咧用嘅物料啊。咁好多年前咧，講緊190幾嗰啲年代咧，860、170嗰啲咧咁已經用緊一啲咧碳纖嘅嚟做錶殼㗎啦。咁而今次咧喺2025年咧，喺啱啱係40週年啦，於是乎出咗一隻咧就用 Titanium 嘅錶殼。咁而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其實你睇呢件錶新出嘅時候咧，你已經知道咧天梭咧其實個管理層咧原係有緊貼我哋所謂玩錶世界裏邊嘅一啲聲音啦咁大家都知道咧，近呢幾年咧其實細裝錶咧都比較興一啲咧，例如好似38mm 39啊一啲 perfect size 亞洲人嘅市場啦咁而其他唔同嘅大牌子你見到都會出，譬如 Panerai 啲都出緊一啲開始比較貼近亞洲市場嘅 size 咁而今次用咗一隻咧。就係 Titanium 呢個設計嘅話咧，其實38mm，咁而有兩個唔同嘅顏色嘅，一個就係呢一個灰灰地嘅朱古力面啦，咁呢個朱古力方塊面啦，咁配咗個咧紅金針嘅，咁而另外一隻咧就用咗一隻就係藍面啦，咁我揀咗呢隻咧就係灰面嚟嘅，個原因係因為我覺得如果配個紅針咧個金針咧比較特別少少啊，咁而藍色面嘅 PRX 咧其實比較多啲啦，咁當然亦都有人講緊呢隻錶咧就有啲似就係今次用咗38mm啊，正就係所謂有特別係呢一隻面添就係一隻平民版嘅 AP16202啊咁我個人都覺得都 OK 嘅，即係呢個感覺。同埋 Titanium 咧用咗呢個錶殼上邊咧，係更加令到隻錶咧係好輕盈啊，完全冇累贅感啊。同埋第二樣就係你見到嗰啲骨位啊，各方面啊，同之前嘅 PRX 40mm 嘅鋼錶咧，其實都可以話大家都互相呼應啦但係轉咗落去38mm 上面嘅話咧，更令到隻錶咧係比較細緻啲啦咁而喺個錶面度咧，由於更細嘅關係啦，令到呢個朱古力方塊咧，其實係更明顯、更立體嘅。咁配一條白色嘅針紅金嘅 index 咁呢個咧其實喺我覺得 Titanium 嚟講嘅話咧，今次做得非常之好啦咁當然 Powermatic 嘅機芯啦嘅 movement 啦就冇乜特別嘅，咁都係沿用翻佢8小時 Power Reserve 呢個機芯啦咁而佢油絲方面嘅 Paracham 呢個油絲亦都係用緊一個防磁好嘅機芯啦。咁至於防水方面，大家唔使擔心啦 ，PRX 不嬲都係噶啦10個巴氣壓就一定有啦咁加上佢堅固呢個設計嘅錶殼啦，一體成型嘅機鏈啦，咁而本身嚟講嘅話咧，今次咧其實我見到近排咧天梭咧都用咗好多唔同嘅新嘅物料咧去做錶帶啊。咁例如好似女性化啲比較啊，例如 bling bling 啲嘅閃銀咧、碎銀嘅錶帶咧，我都見過。咁而冰藍咧出咗隻冰藍嘅粉藍色帶啦咁大家可以設計包自己試下啦咁而我今次用一個簡單嘅形式去拍呢隻錶，就係 PRX 嘅 Titanium 版38mm，咁希望大家中意啦而家最好噶啦拍錶咧，如果你講緊隻設計係即係我電話係夠力嘅話咧，咁基本上我今日放緊狗咧都可以拍錶俾大家嘅。咁今日我正係放緊我隻 baby 啊，咁我一路喺度放狗，就一路喺度拍錶咁呢一個全新模式啦因為大家知道近排的確好多嘢做，好忙緊啦。咁於是乎，我希望能夠咧盡量簡化，抽多啲時間咧去拍錶俾大家。拍多啲錶嘅話，咁用呢個形式拍嘅話咧，咁大家就會容易啲，追得及時啲啦。咁除咗我直播之外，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